你可唔可以介紹下你自己，即係應該點稱呼你啊？你係由邊個國家移民過嚟啊？同埋你有冇啲咩其他即係關於你嘅資料想分享咁樣 ？OK，我叫我自己咧係姓鄧嘅，鄧西健。我先生姓黃嘅，所以喺個社區大家都係知道我都係用黃太咁稱呼啦，係啊係。咁我依家咧就係喺CBCC 做呢個合同嘅工作。哦，合同嘅工作。係啊，咁就係 CBCC 即係華埠更好團結聯盟啦。我以前咧就即係喺個好幾個機構咧，一陣間你好似有呢個題目問我，咁我一陣再講。咁我係喺中國大陸移民過嚟嘅，係啦。咁就喺1993年移民過嚟，咁樣。下一個問題就係你移民美國嘅因素有咩原因咧？你同埋點解你選擇移民芝加哥而唔係其他嘅城市？係即係呢度你有啲咩期待，有啲咩期望？係因為我年青嘅時候咧，我對學英文咧都好有興趣嘅，好有興趣，係啦，咁亦都即係好憧憬外國嘅社會會係點嘅咧？咁點解我哋大家都有大家咁上下嘅意向咧？係因為我哋呢一代人，我先生大我4年啦，咁我哋呢一代人咧都係經歷過呢個中國嘅文化大革命。咁喺呢10年裏邊咧，我哋基本咧就冇認真地讀過書，咁更加冇機會讀到大學啦。咁所以咧就我哋係真係好渴望即係可以即係有機會係啦，學多啲嘢。咁咧就由於咁咧都好認真、好積極咁去學英文。咁即係都學到，即係都可以應付到一般嘅生活嗰啲用語咯。咁都係夜校去讀嘅喎。夜校讀嘅。嗰時已經做咗嘢咯喎，10幾歲就已經出嚟做嘢咯喎。76年嘅所謂嘅高中畢業。所謂嘅。係啦。咁但係實質嘅我哋喺呢個期間嘅質素咧係唔達到一個高中畢業生嘅，咁所以就係因為係有呢一個嘅想法，導致到我哋咧係好想嚟美國，即係出國學習。咁係一個偶然嘅機會咧，我先生就出咗嚟美國，即係係啦，就咁樣樣。咁後嚟咧就我嗰時我女已經2歲啦，咁就後嚟我哋就申請嚟同佢團聚咯。咁佢又喺芝加哥咁所以我哋就係落腳喺芝加哥啦。即係就係咁樣。OK，多謝你嘅。你嚟到美國嘅時候遇到啲乜嘢嘅困難啊？有冇語言嘅障礙啊？我知你啱啱提起，即係你喺中國嘅時候已經上緊英文班啦。咁亦都有冇文化嘅即係嘅衝擊啊？咁呢啲障礙你係點克服㗎？係一定有嘅語言，即係我哋嗰時學嗰啲係夜校，而且咧我哋學嘅係英式，呢度咧就係美式，口音唔一樣，係啊，都唔一樣嘅，所以咧係同埋咧嚟到呢度生活嘅習慣環境都係差好遠，所以嚟到呢度美國咧，嚟到唐人街，嚟到即係我先生租到嘅屋，睇到即係同自己嘅想像咧係差好遠，係啦，咁樣嘅。咁就生活所迫咧，我先生我哋嚟到咧，佢即係嚟咗3日 settle down，佢就要繼續開工啦。咁我哋係1993年30號，即係嗰年嘅最尾嗰1日嚟嘅。咁樣就然後咧就我同我女咧就自己
坐火車去到downtown嗰時元旦咧，downtown如果喺我哋中國啊，覺得元旦好熱鬧，好熱鬧啊咁噶嘛，但係佢呢度咧就好平靜，好咩性，咁啊啲人都話我哋，你兩個新嚟嘅，咁夠膽搭火車，我哋都唔識驚嗰時係咯，咁所以咧就帶住個女啦，即係呢個嚟到呢度啲語言啦，就肯定唔呢㗎啦，咁係啦，咁樣咁就面對係好大嘅困難嘅。咁你依賴乜嘢嘅資源去即係學英文咧，同埋即係更熟悉呢度嘅環境咧，融入呢度嘅社區啊？咁我嚟到之後咧，我先生就提出咗三個呢個希望俾我啦。三個希望。係啦。咁第一就話要我去啲教堂啊，嗰啲咧學英文啊，因為有免費英文。係啦，識多啲人啊。咁樣第二個咧就要學揸車啊。揸車。第三個咧，嗰時我哋得一個女啊嘛。由於喺中國嗰時係一胎仔啊嘛。係啦。咁佢就希望嚟到咧生多個仔好你好。咁依個係我係好記得㗎。一嚟到佢就同我提出咗依三個要求。咁所以我咪逐樣嘢去做啦。咁咪首先就去教堂啦。呢啲華埠堂係咪？係初有嚟到而家嘅培德中心嗰個係啦，嗰個地方嘅好似係。咁後嚟咧又去城南堂。城南堂係啦，我就去城南堂嘅。係啊，我媽由細就送我去嗰度。係啦，我仔女都有去過城南堂㗎，所以嗰度啲姐姐啊嗰啲人我哋都嗰度講廣東話嘅人比較多。係啊。咁所以咧就去教堂學英文啦，咁學咗冇幾多，嗰度嗰個阿謝太就話啦，佢話你其實唔使再喺我哋依度讀啦。你英文已經足夠。我推薦你咧去 Harold Washington。直接讀 ESL。係啦，直接讀 ESL。咁我一去到咧就考咗唔知5級定6級嘅咧，去到就唔錯喎。係啊。咁因為我喺中國都叫做學咗一啲啦，咁咪就學，咁去咗嗰度學咯。咁呢個就教堂咧，亦都俾咗我哋好多嘅指引啦，即係話點樣去申請啲學校啊乜嘢啊，福利嘅嗰啲都係。咁同埋華人啦，我哋去揾華人啦，係啦，咁即係都係呢啲機構咧幫我哋解決咗好多問題。我哋亦有好好嘅朋友咧，都即係好多嘢都提供幫助俾我哋咯。我哋要填咧咩表格啊，咁佢又幫我哋啊咁。都有幫助，咁就太好啦！有好多可以互助嘅機構。OK，多謝你分享。咁下一個問題係，你依家即係喺芝加哥落腳嘅時候，即係參與啲乜嘢嘅團體，一啲咩社區啊？譬如話有唐人街啊，咁又有 CBC 咁佢哋點樣即係幫你點講？即係形成你係一個美國人嘅身份認同啦，咁樣。咁就一直我就係有去華人啦，因為我個女嗰時6歲幾7歲啦，就一嚟到幾日就去咗Healy 讀書啦。咁第一個即係對我哋好大幫忙，特別係教育方面嘅，就係 Healy 嘅雙語家長會，係啦，咁樣。咁就係另外咧，就係我個細仔咧，就1歲嗰時咧，我就帶住佢咧去參加華人嘅一個合家歡中心。我女咧又喺嗰度學跳中國舞啊、畫畫啊嗰啲，所以我哋咧成日都去華人啦。咁另外一個即係教堂咁啊，星期日咧就啲仔女就去教堂返 Sunday School 咯。咁我哋屋企講廣東話嘅，我就特登就送佢去國語班。咁就能夠學。係啦，咁又可以咩啦？就即係一直都係
咁樣都係喺華人啊呢幾個機構嗰度就得到各方面嘅幫助啦。咁後嚟我女到好快脆咧，我哋又揾到中文學校，俾佢去希林中文學校啦。希林。咁後嚟我個仔又跟住5歲幾咧，又跟住一齊又讀。Sunday School 係主日學嚇。係啦，主日學啦。我當時細時都有。呢又多一個機構可以幫我哋有一個凝聚力啦。咁到咗我嚟咗5年啦，我哋就去入籍啦。咁入籍點樣體現我係一個美國人咧？我哋一入籍咗之後，我就係積極咁樣參與選舉投票。呢啲學英文係啦，學英文咁樣將自己帶領一個家庭啲仔女都投入到去呢個社會裏邊。咁我啲仔女，我咧就日日都去學校做義工。嗰時我未有做工啊嘛，去 Hilly 做義工。係啦，咁我女咧就女同仔咧都喺嗰度讀書啦嘛。而家華人博物館嗰個梅老師就係我仔女嘅梅老師雙語老師嘅負責人啦。所以一直到而家大家都係好朋友。個個都識。係啊。